劉佩佩，大家好，歡迎收聽聊 Pet Pet，我係 Emily 啊。咁今集呢，我就想同大家傾下狗狗夏天必定大家都好想同佢去做嘅一件事，就係游水啦。其實咁啱得咁巧呢，啱啱呢，我呢，阿心心啊，就同我哋呢，就去咗貝澳，即係大嶼山貝澳嗰邊游水嘅。咁咧，其實就約咗佢嘅朋友仔阿焦糖咧，就一齊去沙灘啊冒險學習係游水。冇錯，你冇聽錯，學習游水。即係心心係本身一隻唔識游水嘅窩窩嚟嘅，咁亦都好驚水嘅。咁我哋希望佢可以除咗即係因為佢太驚啦，咁啊除咗海洋之外，咁佢都可以喺沙嗰度即係奔跑下，咁啊聽下海浪聲，咁樣等下佢哋即係好開心啊！咁其實阿焦糖咧自己本身好耐，即係唔叫好耐嘅，幾年前咧都係一隻唔係好識游水嘅窩窩嚟嘅。就算佢係一隻金毛啦，咁我哋嗰陣時同阿金毛嘅即係阿焦糖媽媽都講啊，我以為窩窩或者金毛本身就識游水，原來唔係㗎，即係佢哋原來唔真係會驚啦。跟住之後咁，我哋就帶件救生衣，即係嗰時阿焦糖帶咗件救生衣去學習游水，慢慢咧。到佢而家可能1-2年之後呢，真係自己會去游，會去落水，真係游嗰個狗仔式咯。咁我今集呢，就想同大家傾下點解咁多主人會想同狗狗去沙灘玩啊，或者有啲咩嘅安全事項。咁我哋首先傾下點解可能沙灘對某啲狗狗嚟講係好吸引呢？例如焦糖另外一個朋友叫 Momo 啦，哇！佢去到沙灘咧，聞到個味啦，聽到個海風啦，就會癲咗噶啦，即係佢會瘋狂喺沙灘度跑，跟住聽即感受啲海風吹啦，跟住之後聞啲海水啦，跟住落去游水啦，游到即係都深深地嘅地方啦，跟住之後可能要叫好多聲，佢哋先翻嚟嘅。咁亦都咧，其實沙灘咧係一個狗狗交即係社交嘅好地方嚟嘅，因為佢哋會遇到其他狗狗啦，因為唔會有一個好局促嘅地方，或者淨係一個游泳池咁樣大家喺一個固定嘅地方游，咁佢哋咧就會去增加佢嘅社交能力啦。咁同埋頭先講到啦，就可以刺激佢哋嘅感官啊，因為平時可能喺市區啊、屋企啊，或者喺例如帶佢食嘢啊，佢哋嘅刺激個感官咧未必咁強嘅。咁你知海水其實對佢哋個鼻嚟講咧，佢哋就一嘢聞到呢個海水味啊，好特別哦，踩落啲沙度又好特別啊咁樣嘅。咁其實去到沙灘，除咗游水之外，咁佢仲有好多活動嘅。咁當然游水係其中之一啦。咁少少提示啦，就係其實點樣講，水都會有佢嘅危險性啊。咁如果你哋係即狗狗係未必好大隻啦，就可能小型狗狗啦，記得係淺水居啦，又或者好似心心咁，佢唔係好熟水性嘅，咁就一定要帶多件救生衣俾佢。咁好彩，阿焦糖小朋友咧就有件嘅救生衣嘅，咁所以咧就可以借俾心心嚟到用，咁嘗試下落水嘅感覺。咁但係其實心心 at the end 落到水嘅次數其實都係好少嘅，但唔緊要，我都係想俾佢體驗下啦，玩下嘅。咁心心去到海灘咧。唔好意思，漏咗。我頭先一開始有講話，我哋去咗貝澳，即係大嶼山貝澳沙灘。咁點樣去呢？我哋就去到東涌地鐵站，跟住轉的士啦。咁我哋就一行4個人。咁東涌地鐵站坐藍色的士入到去，大約100蚊8蚊咁嘅價錢。咁其實可能有啲人對大嶼山比較熟少少嘅，咁就知道下長沙同埋我頭先講嘅貝澳呢，就其實係好近嘅地方，轉個彎嘅啫。咁點解我哋會選擇係貝澳唔係下長沙呢？咁其實焦糖主人呢，都會成日帶焦糖去游水嘅。咁佢之前都帶佢去下長沙，咁但係下長沙咧，好似人比較多，同埋個水質就未必咁理想啦。咁所以我哋今次就選擇咗係喺貝澳嘅。咁去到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哋其實都 kind of 係中午時間去啦。咁我哋喺嗰度食下嘢，咁嗰度有間餐廳，咁嗰間餐廳幾好嘅喎。你帶下狗狗入去咧，佢就好快會即係你未點餐之前咧，佢就會放低個水兜俾狗狗。咁起碼佢哋可以 recover 下，飲下水，休息下。咁其實人又舒服，佢哋都舒服嘅。咁我哋大約食埋嘢啦，咁大約嚟到3點鐘左右，
咁就行過去沙灘。咁提一提大家，就係因為咧嗰個沙灘其實有救生員嘅。咁如果係狗狗可以活動嘅範圍咧，就係救防沙網以外嘅地方，其實都足夠佢哋玩㗎啦。咁如果有朋友係所以 camping，咁呢個地方都有 camping，咁但係建議可能早少少去或者早一晚去嚟到去紮咗個營先會比較好嘅。咁我哋嗰度亦都有沙灘車去租啦，咁我哋都有租嘅，咁起碼多個地方可以唞涼下。咁當然都有樹底，咁但係如果你4嗰個禮拜太多人，咁就可能要即係租沙灘車遮啦。咁我哋都帶咗凳仔啦，咁等大家可以坐喺凳仔，唔使下下坐喺地下或者坐喺沙上面咁辛苦嘅。咁我哋去到嗰度，咁水當然要帶足夠啦，同埋嗰個毛巾，即係放佢哋去完玩之後沖涼抹身都要嘅。咁我哋就冇特別帶沖涼梘俾佢，因為我哋去完之後就再翻屋企，再同佢即係用淡水咁樣再同佢沖多次，因為唔知咧，我係覺得。你去到沙灘，通常都係簡簡單單，沖乾淨，用淡水沖乾淨，唔會話哇洗得好乾淨咁樣嘅，即係洗用泡泡咁洗得好乾淨。咁我哋嗰日落到水咧，咁我都有嘗試俾心心嚟到游嘅，咁但係心心始終太驚啦。咁焦糖主任都話唔緊要啦，我哋練習下先啦，咁樣如果真係唔中意，咁我哋就再即係再下一次咯，反正冇乜所謂嘅。咁如果你或者你同狗狗一齊去沙灘嘅時候咧，佢本身係一隻好似焦糖咁中意即係執嘢嘅狗狗咧，咁你可以帶定啲波波啊，即係浮水波波啊、飛盤啊，咁就可以飛出去都可以執翻嚟。咁其實係一個幾有趣嘅活動啦。咁例如又或者係你可以同佢做啲基本訓練啦，譬如草啊，或者come here 呢啲咁嘅活動，等佢。因為嗰個地方比較大啊，咁好彩我哋去嗰日咧都冇乜其他人、其他狗，咁其實係一個幾好可以訓練到狗狗嘅一個地方嘅。咁重要提示啦，就係其實都係嗰句，因為你去得沙灘一定唔係落雨去嘅，咁一定係大太陽啦，或者係真係比較好天嘅天氣啦，一定要帶夠水啊，咁。佢哋除咗大嚿水，你仲要注意個地下會唔會太熱，即係啲沙會熱，即係唔係佢哋練鐵砂掌噶啦，即係將隻手放喺個沙上面就紅晒咁樣，其實都幾麻煩嘅。如果有任何即係你覺得佢不適啊，或者哇真係佢見佢行都好似唔肯行啊，或者乜嘢，就麻煩抱起佢。等佢好好休息，唔好夾硬要佢行，唔好扯佢行啦。咁如果有需要咧，其實可以幫狗狗，即係我知道係有啲防曬嗰啲可以幫狗狗搽下腳枕啊，或者搽下鼻啊咁樣嗰啲位置嘅。咁呢啲就大家可以上網再揾一揾啦。咁如果係短鼻狗咧，就盡可能咧就唔好咁長時間留喺戶外咧，真係佢哋真係會中暑嘅。咁同埋留意翻海浪同埋潮汐嘅時間啦，即係如果啲狗狗譬如焦糖嘅朋友 Momo 咧，其實好中意游水嘅，一游就咁樣去咗噶啦。咁就如果潮汐有陣時即係佢個體力不支咧，就會翻唔到嚟，咁所以主人都要去留意翻佢嘅。咁仲有就係咧，其實都係講翻嗰個沙灘啦。咁個沙灘其實有一個沖水嘅地方，我唔知道佢個沖水地方其實係可唔可以俾狗狗沖嘅，即係我去到咧，佢就有個人沖水嘅地方啦。咁隔離有一個小食亭，咁譬如你熱啊，咁你去買凍水啊，又或者買下雪條食。咁佢隔離就係個沖水地方啦。咁你可以仲有個燒烤場，我諗到仲有燒烤場。咁隔離沖水地方咧，就可以好快咁幫佢沖乾個身抹乾，跟住之後其實咧佢哋就好快已經，即係因為我去嗰日咧，其實都幾好天嘅，咁佢哋就好快咁樣就乾晒啦。咁仲有啲乜嘢其實要注意，或者有啲咩嘅海灘，即係其實大家都應該有少少即係都知道嘅。其實康文署轄下嘅海灘其實個個都唔去得嘅。咁即係有防沙網啊，嗰啲都唔去得。你一過去咧，其實佢就會響咪話你呢個地方呢個海灘咧就唔即係狗狗唔入得嘅，咁請主人者帶離開呢個地方啦。諸如此類咁通常
又或者有啲人就會帶狗狗去賭，即係譬如嗰度叫咩咧？西貢橋咀係啦，我都有帶狗狗去橋咀嗰個海灘嗰度嚟到，即係帶阿心去嗰度。但係嗰度咧人太多，咁但係其實靚嘅，但係人有啲多，咁我就覺得唔係一個俾佢可以哇跑啊好開心啊或者嘅地方嘅。咁另外咧仲要注意嘅係因為海灘特別最近啦，其實最近咧就係水母季嚟嘅，即係好多水母白炸水母啊嘅喺度啦。咁大家要注意咧，就係狗狗始終都唔係好識分，唔係好識分，即係完全唔識分究竟掂唔掂得呢件事嘅。咁所以咧就如果遇到水母咧，就盡量即係主人就喺狗狗旁邊，即係帶佢離開嗰個地方啦。又或者海灘上有啲已經死咗嘅魚咧，就大家要拉開佢啦。咁我哋直情有遇過咧，個海灘飄嚟咧就有一隻大嘅魷魚，咁咧都係即係大家要好好注意嘅地方嘅。咁離開嘅時候咧就佢其實都攰噶啦，咁夜晚就翻去沖完涼，即係我覺得你浸完一日鹹水，咁其實都要翻去沖翻乾淨個涼嘅。咁沖完涼之後就俾佢好好休息嘅。咁最主要其實去得海灘補充水分係真係最重要嘅嘢嚟㗎啦。咁我諗除咗補充水分，休息啦。如果狗狗真係唔中意落水嘅話，大家就真係唔好勉強佢啦。但係即係阿心其實真係唔中意落水，我依然都會帶佢去海灘嘅。但係啦，我就應該未必會再強迫佢即係落水㗎啦。咁佢就會成為一隻非常完美看袋嘅狗狗，係啦，佢就幫你看住個袋，就喺啲袋隔離就唞涼下咁樣就算啦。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你話會唔會好嘥？哇山長水遠帶到佢去呢個地方，咁其實佢又唔係好肯落水，跟住之後好似冇乜互動。其實我又覺得唔會嘅，因為都係一個好好嘅回憶啦，好係一個你同佢即係你唔行嗰一步，你唔同佢個地方，其實你唔知道究竟嗰一日會發生咩事，又或者你唔會見到佢就算佢唔中意落水，但係其實佢就喺沙灘吹住風瞓着咗，即係佢就會好安心好舒服咁樣。我唔玩水㗎，我就係唔中意，但係我就喺度瞓覺咯。咁呢個就係深深嘅目前退休生活㗎。咁嚟緊呢，我應該都同焦糖主人呢都會去下其他地方嘅。如果補充點解我哋未必會首選泳池呢？即係好多camping 嘅地方，佢都會可以 set 個 BB 池俾狗狗落去嘅。第一，心心呢係一隻驚水嘅喎喎，佢掂唔到地呢，其實佢會好驚好不安。咁呢個我唔會，即係因為通常嗰個池佢如果你人可能都到膝頭或者上啲咁樣嗰啲，咁佢完全掂唔到啦，咁無謂啦。第二呢，就因為嗰個池你 kind of 呢，你都係淡水啦，一定係淡水啦。咁另外你唔即係好似我哋游水啊嘛，咁游泳池都會可能有其他 chemical 嘅嘢。咁大海好話唔好聽都係一個天然嘅嘢，咁咪頂多翻去沖下淡水咯，咁都仲可以嘅。咁同埋第三樣嘢，你即係一個有天然資源嘅地方，點解唔去一個你俾佢可以感受更加多海風或者係海洋嘅地方呢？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體驗。但係如果你覺得其實你嘅狗狗去到海灘，其實佢未必咁適應嘅，未必咁中意嘅，或者根本佢係完全處理唔到嗰個地方嘅。咁我覺得你可以約你嘅朋友仔咁一齊燒嘢食camping下，跟住之後租下嗰啲游泳池嗰啲地方，跟住俾你嘅狗仔嚟到游水都 OK 嘅。游水其實仲有一個好處，其實同人一樣啫嘛，即係喐下啲關節。如果你嘅狗狗太肥，或者本身關節唔係咁理想嘅呢，
游水係真係好好嘅一個幫助嚟嘅。K share 啦，咁我個朋友隻狗狗咧，個本身隻後腿都唔係咁 strong 啊，即係可能因為佢領養嘅，咁可能佢領養之前其實嗰個主人啊，或者係佢嘅之前生活嘅地方，唔係好容許到佢可以做好多即係散步啊，或者其他活動啦。咁所以我朋友領養完佢咧，其實佢後腿係明顯比較差。行路你見佢係後腳冇力嘅，但係咧佢主人帶咗佢游水之後咧，其實你見到佢係明顯好大好大好大嘅改善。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嘅狗狗本身係四肢係比較冇力或者有其他問題嘅，我覺得可以試下，因為都係一個幾好嘅活動嚟嘅。好啦，今集聊 pet pet 咧就到呢度為止啦。咁我哋咧就應該下個月再見噶啦，冇錯。咁睇下仲有啲咩活動可以 share 俾大家，又或者有啲咩嘅新嘅知識可以 share 俾大家。歡迎大家都留言話俾我聽，究竟你會同狗狗去咩地方過呢個熱辣辣嘅森馬？咁我哋今日就到此為止啦。希望大家鍾意我呢集嘅分享啦 ，thank you 啊！下集見，拜拜！記得 share 同埋 comment 啦〜